到嚟第一樣嘢就係俾佢哋上面嘅嗰個花園盆景吸引咗個眼球啦，跟住就再俾佢一啲深色嘅櫥櫃吸引啦。咁一路行落去，原來佢就仲再有分開浴室嘅區域嘅，都幾 impressive。印象最深刻嘅就係佢有一組轉角嘅櫥櫃。咁平時喺香港畫開積啦，好多時候會有一個轉角嘅死角位。咁我哋兩個櫃碰埋一齊啦，就一定會有一個角落頭係非常之唔實用，好難攞嘢。咁而佢呢一個轉角嘅櫃咧，就正正可以解決到我哋呢一個一路以嚟冇解嘅問題。大家一路耳熟能詳，都係好熟悉佢哋嘅廚房嘅星盤嘅。咁就原來而家發現佢哋都有做櫥櫃嘅。咁佢哋啲櫥櫃都係同佢哋嘅星盤嘅理念都係一樣啦，functional同埋個工藝係非常之靚嘅。